哇！今日寶蓮寺人頭湧湧，鳳凰飄渺啊！咁啊，人頭湧湧啊！我哋去到昂坪寶蓮寺，見到鳳凰山。牌坊中有山，鳳凰山，我哋今日嚟佛光普照啊！今日嗱，有埋大佛添啊！哇！涼風陣陣，今日初三人頭湧湧啊，個個嚟晒寶蓮寺。佛光普照，好靚，鳳凰飄渺，大雄寶殿。哇！呢個廣場今日影都唔錯啊，風又好大啦。哇！犀利，有冇揾先？哇！兩隻添啊！佛光普照啊！講咗幾日百萬次，但係依然真係佛光普照。上到嚟嘅天色突然之間轉好啊，真係因有神靈啦！哇！今日人頭湧湧啊！中港一家親啊！幾多人嚟影相？中港一家親，大雄寶殿今日天色靚啊！大雄寶殿啦，有飯食，好食餐飯先，好有湯飲，好有飯有湯啦，咁多位食完齋菜離開寶蓮寺啦。I love Hong Kong 啊，原來全名係。離開寶蓮寺啦，準備行山啦！哇！呢個位鳳凰山咁，而家呢個時刻咧就係鳳凰飄渺啦，係影唔到任何嘢，睇雲海啊！咁近嘅咩？櫻花喎，好靚！櫻花實在太靚啦，竟然喺度睇到櫻花啊！深山大雄寶殿啊，又有另一番特色啦！呢啲吊芙蓉幾多蜜蜂？到第10段係開始啊！開始咩？唔係鳳凰山頂。好，東山法門落返東涌啦，藍天唯一東山法門。好耐冇嚟到，哇！估唔到東山法門今日嘅景好靚喎，有層薄沙咁樣鋪上去，一層跌一重啲山，靚啊！呢度屯門喎，屯門
好，呢度又影翻青山屯門。呢度影翻青山屯門啦，飛機起飛了。呢度中道亭咩位嚟嘅？本來呢度係觀景位嚟嘅，但係啲樹生高咗啦，變咗冇得觀景啦。再高啲都觀景唔到啦。拉住咗電線嘅，一定係咁嘅。飛機嚟啦，嗰條電線擋住咗佢。冇啊，而家。九徑山、青山、東涌全部睇晒。法門古道啊，最靚嘅位置啦，暫時嚟睇最廣闊啦。寶林禪寺啊，呢度就係寶林禪寺啦，好清幽嘅一個地方。呢度啲桃花生長得好靚，喺棵樹入邊。過咗石門甲村，有翻東涌，大興土木呢度。哇！喺東涌望翻上嚟嘅景色，簡直完全係另一個景象。今日嘅行程簡簡單單，行一個非常之容易嘅山徑，由昂坪行翻去東涌經法門古道，全程就係石屎路居多嘅。咁需時大概2小時啦，咁適合一般嘅新手去行。咁食完個齋咁樣行翻去，沿途都幾清涼。景觀就唔算太開闊，但係都有好多好好嘅景色去睇嘅。咁今次嘅行山路程嘅分享又到呢度咯。咁下次睇下仲有咩路線同大家分享啦。多謝大家支持山水百景圖頻道，下期再會，拜拜。